今季歐聯啦，咁啊亦都已經完成咗就係呢個淘汰賽嘅附加賽階段啦。咁啊16支已經即係16強球隊啊，16支球隊都已經係肯定晒㗎啦，定晒出嚟㗎啦。咁啊今晚就將會進行呢個抽籤啦。咁啊講翻就呢一個係附加賽階段嘅時間咧，咁啊有一支球隊咧，即係可以話就係彈起咗啦，神奇彈起，亦都吸引到唔少球迷啊！唔少朋友啊，即係媒體啊，總之吸引到世界嘅注意㗎啦。咁講緊當然係挪威嘅呢一支嘅新貴啊，波杜基林特啦。咁啊，波杜基林特可以話真係製造驚喜啦，就係嗱，無論你覺得係虛火好，定係覺得，唉，都係咩㗎啦，之後又點樣點樣啦，即係唔會行得遠啊咁樣都好啦。但佢哋真係已經創造咗歷史啦，製造咗驚喜㗎啦，已經就係入到嚟16強呢個亦都係佢哋目前啊，即係喺佢哋自己球會史上啊，參加歐聯嚟講最好最好嘅成績嚟㗎啦。咁我諗究竟呢一隊波即係佢嗰個嘅點解會哇令到咁多人覺得以為呢支球隊有 feel 喎，有 feel 喎，爆咗出嚟喎。咁佢哋嘅成功之道在於咩咧？咁即係以一支咁細小嘅球會，竟然可以連續即係殺低咗咁多隊嘅歐洲豪門咁跟住亦都同時間係咪淨係坊間所講嘅淨係個主場之利靠定係點咧？個戰術佢哋又係點嘅咧？陣中有啲咩球員又係個核心咧？嗱，我哋就去睇下啦。咁首先講啦，波杜基林特嘅話就一定要睇下佢哋嘅，即係我哋又要睇下啲地理嘅知識啦。咁波杜基林特咧就即係呢一個咧就位於咧就係呢一個咧波杜市就係挪威嘅波杜市。波杜市喺邊度啊？就挪威嘅一個嘅入邊嘅一個小鎮啦，位處就係呢個北緯嘅67度，咁完全就喺呢個北極圈入面㗎嚇。咁係目前歐洲足協版圖入邊最北嘅球場嚟㗎，即係佢個球場身處嗰個嘅主場啦，就係。咁而咧波杜市咧就距離咧就係咩咧？就係呢個奧斯陸咧即係挪威嘅首都奧斯陸咧，就係以北就約呢個16個鐘嘅車程嘅咁其實咧波杜市係十分之細小啫，呢個攤仔可以用攤仔形容嘅就係呢個鎮仔嚟嘅啫，全個鎮仔只係得55000人口。哇！你諗下55000，即係唔好話我哋成日話冰島嘛，得幾廿萬人，即係一個沙田都多過冰島咁樣啦。而家55000啊，分分鐘你諗下，你諗下我哋咩啦？最簡單啦，你之前嗰幾場亞洲杯外圍賽啟德坐滿嘅話，坐滿晒，都已經係等於佢一個嘅鎮仔嘅成個鎮嘅人口㗎啦，已經就係咁可想而知啦。咁即係波杜市啊，真係波杜基林特呢隊波位處嗰個城市咧，係幾咁細小嘅真係咁好啦，咁佢哋嘅主場咧就係呢一個咧係叫做係亞斯普米拉球場啦。咁咧就成個球場係容納到咧就係僅僅容納到有9000人嘅。咁呢個9000人嘅細場，咁你大家有睇 live，即係有睇佢哋啲波都知嘅，嗰個球場咧係好細好窄嘅啫即係看台上面就四面台啦咁就可以就9000人啦，total就可以坐到。咁你睇落去個觀感咧，其實同喺旺角場睇，以為喺旺角場踢緊都差唔多嘅，真係。咁當然旺角場坐唔到9000人啦，坐唔到9000人啦。咁但係你睇到，哇，其實嗰個場都細嘅，但係呢個就係佢哋創造奇蹟嘅主場嚟㗎，就係好啦。咁波杜基林特啦，咁其實咧而家大家睇翻啦，以為挪威嘅新貴，挪威勁旅喎，係嘛？喂，嗱，首先挪威本身個歐洲係數又唔高嘅，踢得歐聯，咁即係聯賽冠軍啦即係咪班霸咧？唔敢講係咪班霸，咁但係波杜基林特咧近呢幾年連續幾季咧，唔係第一就排，唔係排第一就第二冇記錯好似攞咗都已經係3次嘅呢個頂級聯賽冠軍㗎啦。但係再睇翻佢哋之前咧，其實喺17年嘅時間，即係9年前咧，其實當時佢哋仲係身處喺次級聯賽嘅啫。9年間有一支次級聯賽嘅球隊搖身一變，變成一支歐聯黑馬。哇！中間嗰個過程真係令人即係令到唔少即係特別係波杜基林特嘅球迷咧，一定係好雀躍啦，好熱血啦，係嘛？喂，就算唔係即係一啲嘅中立球迷唔係佢哋嘅 fans都係好中意睇呢啲古仔嘅。
喂，尤其是啲細小嘅球會啊，細球會財力又唔夠你呢啲歐洲豪門嚟㗎啦，係嘛？人口又少啊，咁啊，但係咧就突然間彈起咗，就有呢啲咁嘅故事，咁咧就大家真係好多唔少就係中立球迷最中意睇呢啲啦，包括我都係個中意睇呢啲嘅，所以點解開呢條片咁解嘅咪就係、咁好啦，波杜基林特咁咧就即係由一支即係17年嘅時間仲係次級聯賽，咁跟住咧就已經就一躍而家成為歐洲嘅黑馬。咁啊，挪威嘅聯賽嘅勁旅啦，可以話。咁我覺得如果你話歐洲賽嘅成績有啲咩咧？嗱，未踢呢今季歐聯之前咧，其實都開始已經逐漸為人熟悉㗎啦。點解咧？首先咧就喺呢一個咧係21年嘅時間啊，佢哋喺呢個歐協聯啊一個嘅分組賽咧當時，咁佢哋就係主場就對住咧就當時由爹哋摩連奴帶領嘅意甲球隊羅馬。嗱，咁羅馬就嗰一季嘅歐協聯嘅冠軍啦，最終就攞到啦。咁但係咧，你問翻羅馬，佢哋都不堪回首呢一場波嘅，即係作客嚟到波杜基林特嗰場波，波杜基林特真係堅啊！大炒羅馬6-1啊！嗱，賽前大家就睇好羅馬㗎啦，一定㗎啦。波杜基林特咩波嚟㗎？啊，即係過往都係嗰啲，即係踢埋啲係即係叫咩啊？歐霸或者歐聯都係外圍賽階段，因為第一 round 出局㗎啦，俾人踢出局㗎啦，啊！即係而家嚟到最知嚟到歐協聯分組賽啦，喂對羅馬喎、爹哋帶領喎，係嘛？羅馬淨係冇話爹唔爹哋帶領添啊！你淨係羅馬個人腳啊，都已經係波杜基林特唔知幾多倍啦，係咪先？即係已經好多啦。但係你唔好理波杜基林特嗰場波大炒羅馬6-1，亦都成為咗咧爹哋執教生涯入邊最大嘅敗仗嚟嘅呢場波，最大比數即係最大嘅敗仗啦，真係咁好啦，咁跟住咧去到上季咧歐霸杯咧。波杜基林特都堅啊！真係你話佢哋喺呢個歐霸嚟講咧，接連咧就出低咗即係啲咩川迪嗰啲嘅球隊啦，呢啲嘅歐洲賽嘅常客啦，可以話。咁亦都咧就係成功咧，就係可以殺到入去呢個歐霸嘅4強嘅。話歐霸4強喎，即係以波杜基林特嗰個嘅財力嗰個嘅球會嘅規模可以入到嚟都唔少嘢㗎啦。咁最終咧，只不過就係2回合就俾呢一個咧係英超嘅球隊熱刺就淘汰咗。咁最終熱刺都係最終冠軍啦。咁但係呢一場亦都可以話，喂，其實波杜基林特話俾大家聽，佢哋喺呢個歐洲賽有力爭取解釋嘅喎。喂，你諗下佢哋歐霸接連係殺敗咗咩？川迪奧林比亞高斯拉素呢啲喎。喂，呢啲喎就係嘛？之前歐協聯炒咗羅馬6-1咁亦都咧就殺到入去呢一個係8強啦。當時嘅只不過係之後8強止步啦。跟住之後歐霸去到上季歐霸入到4強添，可以話即係當時即係佢哋已經創造咗球會歷史上面歐洲賽最佳嘅成績嚟㗎啦。當時大家仲喺度覺得，哇！會唔會波杜基林特最終入埋決賽攞埋冠軍咁仲神奇啦？咁樣係嘛？冇啦，最終就熱刺攞冠軍啦。好，咁但係今季啦，踢歐聯啦。首先佢哋今季咧就歐聯上季佢哋就攞咗呢一個挪威嘅頂級聯賽冠軍啦，咁可以踢歐聯啦。咁由於挪威個係數歐洲係數就唔高，咁所以佢要踢呢一個，就算聯賽冠軍都要踢歐聯外圍賽嘅。咁佢哋外圍賽就對住呢一個格拉茨，咁即係呢一個奧地利嘅球隊。就2回合計又淘汰咗對手啦，咁入到去正賽嗰度啦。老實講，第一次入正賽嘅佢哋，你今次呢一次咧係球會史上第一次入到去正賽嗰度。咁正賽嚟講咧，佢哋其實老實講，開局麻麻地嘅，頭6場波係冇贏過嘅，冇贏過波嘅頭6場波如果以呢個成績嚟講，即係唔少人會覺得，喂，波杜基林特爭出線，未免太天方夜譚啦啩，係嘛？嚟到呢一個即係正賽嚟講，頭6場冇贏過波喎，頭6場冇贏過波，只不過得個3分，你點樣即係和嗰3場3和3負臨尾2場仲要咩咧？喂，要主場對曼城。
作客馬體會，近嘢喎，近到冇得再近喎。你而家跟住就話要臨尾要連贏佢哋先至出到線喎，先搏到出線，仲要搏人哋啊！其他要睇人哋面色啊，其他對手咧要失分先至得喎。咁好啦，咁都要背成績，都嚟一鋪噶啦，搏一鋪啦，係咪先？難得叫做嚟到呢個歐聯正賽，咁啊有得爭都爭下啦。好啦，尾嗰場主場對曼城，咁結果一個就十分之具說服力嘅一個嘅戰術啦，個防反戰術咧嘅同埋個表現咧成功啦，3-1贏咗曼城。哇！嗰場波起朵啦，唔少人即刻再度就注意佢哋啦。上季你話歐霸入到4強，喂，但係歐聯另一回事嚟噶嘛？嚟到歐聯，會呀打叫攞到佢哋球會史上第一場歐聯正賽嘅勝利，就係贏曼城。哇，幾堅係咪先？咁啊，大家會覺得哇點啊嘛？咁但係最尾一場，你仲要最尾一場咧，都要爭出線位，要一定要贏，仲要望其他對手咧要失分啊，甚至乎輸。咁但係最尾一場你贏嘅話，你要贏嘅話，作客馬體會啊，邊咁容易啊？即係大家都會覺得，攞咗場勝仗咪算咯，係嘛？都叫對佢哋嚟講交下學費啊，一個美好回憶啊，係咪先？就算出局嘅話就係好啦。之後最尾一場對住馬體會，先落後先㗎，落後先㗎就係。咁但係咧，跟住連隊2球，2-1反勝馬體會，攞到3分。最終咧，佢哋咧就係8戰2勝3和3負，9分就排喺第23位。咁啊成功啦，就係得失球差啦，壓過呢一個係馬賽呢個帕科斯同埋就係呢個聖基萊斯聯嘅。咁啊成功咧就係搭到上去都同賓菲加咧就一齊搭到上呢一個咧就係歐聯嘅附加賽嘅尾班車咁樣。哇！咁啊即係對於成隊波嚟講咧，球會上下即係球迷管理層都已經覺得哇！呢光宗耀祖啦，呢鋪已經能夠第一次踢歐聯正賽就已經可以即係入到去呢一個咧係唔單止攞到勝仗，仲要可以咧入到呢個係附加賽階段。即係嗰陣已經大家覺得哇，波道幾得唔得？呢隊波唔簡單喎，即係都創造咗啲奇蹟咁樣啦。咁但係啦，雖然話唔簡單，但係咧唔少人都覺得你都跟住抽中對國際米蘭附加賽嘅階段嘅時間都凶多吉少㗎噃，係嘛？喂，國際米蘭歐聯經驗比你豐富，人腳又比你好，係咪先？所有嘢配套上面真係睇唔到波道幾得唔得？有啲乜嘢俾佢哋優勝？但係你唔好理。首回合佢哋主場3-1，又係好有說服力咁嘅表現，贏咗國際米蘭。翻到次回合即係大家啦，好唔少人啦，包括埋大神，哇，覺得瞓身國際米蘭添啊，覺得國際米蘭一定咧即係盡地一鋪啦，即係死剩 asshole 盡地一鋪啦，點可能唔咩唔反擊啊？覺得波道基林特冇機會啦，靠主場啫嘛，就係國際米蘭應該會成功係殺到入去呢個16強嘅咁樣，結果咧波道基林特一度領先2-0雖然國際米蘭之後追翻球，咁但係最終波道基林特作客2-1執多你國際米蘭一劑，2回合計就5-2，咁啊成功咧就淘汰對手，就入咗去呢一個咧16強。嗱，呢一場波正正令到大家會覺得哇，呢隊波起朵咯喎，真正起朵喎！你再睇翻臨尾4場波，即係呢2回合啦，再加埋正賽嘅臨尾嗰2場波啦，最近呢4場波啦，係連隊呢3支面對3支歐洲豪門嘅都可以對臨尾。呢隊波路基林特真係，大家真係要擘大眼睇清楚呢隊波究竟係咩料啊！咁好啦，咁啊，正如之前好多人話齋啦，喂，屌你哋個成績好都係靠主場啫，係咪先？咁啊，當然啦，呢個亦都真係嘅，呢個係其中一個 factor， 其中一個 main factor 點解咧？嗱，由於咧挪威嗰個嘅即係北極圈嗰個天氣咧嘅影響咧，咁你歐聯就橫跨即係冬天即係差唔多4季咁滯噶嘛，咁冇可能就人哋冬天踢緊，你話因為我嗰個北極圈咁所以咧就我唔踢咁樣，冇得咁噶嘛。咁冬天踢歐聯咧，咁閒閒地係點咧？喂，嗰個位零下幾度緊㗎啦，已經暖添嘛，零下幾度嘅話，仲要吹住咧強烈嘅寒風嘅唔好話落雪添啦已經即係如果一落雪嘅話咧，開波前仲要出動咧呢個鏟雪車呢要鏟走啲厚嘅積雪
將啲雪堆去場邊嗰度算啦，唉，先至再算啦就係。咁好啦，咁啊，對於咧，即係一啲好歐洲大陸嘅球員嚟講咧，咁啊飛到過去啊，咁啊真係喂，梗係唔掂啦，係咪先？喂，佢哋慣咗咩啊？即係暖好多天氣噶嘛，係嘛？就算你話法國英國有雪落嘅話，都唔係咁凍噶嘛，咁寒噶嘛。仲要最主要係咩啊？啲草都靚好多嘛，係咪先？西班牙、意大利、法國、英格蘭、德國啊，即係甚至 even 比利時、荷蘭啲全部啲草都靚好多嘅，就係真草咁樣。咁啊結果咧咁啊嚟到挪威咧，個個變到雪條啦，凍到變雪條。咁嗰啲肌肉咧亦都僵硬啊，咁所以咧令到咧即係嗰個跑動起上嚟啊，嗰啲嘅速度啊，嗰啲動作咧都冇咁靈活，冇咁得心應手嘅。嗱，頭先講過啦，由於咧喺個北極圈入邊咁嘅天氣，咁所以咧歐洲足協係批准咧，即係呢挪威呢球會咧喺佢嘅主場嗰咧係用人造草嘅，係用人造草嘅。咁好啦，咁你都話啦，頭先講咗就係話嗰啲咁極端天氣啦，係咪先？一班來自歐洲大陸嘅球員，梗係唔慣啦。咁相反咧，喺挪威生活慣嘅呢班友仔咧，呢班球員咧，喂，屌佢話真係凍足咁多年咯，幾多出世咁多年，凍足咁多年啊！呢啲咁嘅極端天氣濕碎啦，對佢哋嚟講就係咁啊。結果咧，你又凍到變雪條啊嘛，喂，我啊真係滿場飛啊，繼續嚟啊咁樣。咁啊好啦，咁啊正如話齋，由於咧呢一種極地嘅冬天咧，種唔到天然草，咁所以用咗人造草。嗱，咁啊其實佢哋係咩嘅？加上啦，你話會凍啊嘛嘛，唔緊要，喺地下面咧再加埋呢個叫做咩啊？加熱系統即係呢一個人造草下面再有埋加熱系統。咁所以咧就調翻轉啦，你班友踢唔慣係嘛？你嗰班歐洲大陸球員踢唔慣啦，踢慣真草，踢唔慣人造草。我哋挪威仔又冇得講啦，冇天然草踢啊嘛，冇真草踢啊嘛，平時要踢呢啲噶啦。咁我哋又變咗咩咯？咁啊，挪威球隊咧就呢個波杜基林特咧就變咗咧，就着數咗啦。係呢個的，而且確係其中一個 main factor 嚟嘅。而且咧唔少咧歐洲球隊啊，包括咧就曾經喺度作賽過嘅，即係譬如啱啱嘅國際米蘭啊、曼城啊等等呢啲咧，都有咧賽後都有投訴過咁樣嘅，就覺得。佢話好似唔係好應該喺度作賽㗎噃，呢啲係嘛？呢啲咁嘅場地，even 爹哋輸完之後都話，佢好似喺個膠地嗰度鋪張地氈咁喺度踢，邊度得啊？職業足球邊係咁㗎咁樣？咁但係唔好理啦，係嘛？歐洲足協批准咗，咁人哋對緊喺個叫做框架入邊去做啫，佢又冇話行，即係佢冇話點講啊？冇話矛咁樣啦，咁所以咧即係波杜基林特咁即係。利用個主場之利咧，真係可以咧就玩到下嘅。咁但係咧，係咪淨係主場咧？當然唔係咁簡單啦。如果你認為佢淨係得主場先至可以令到隊波即係可以咁樣接連殺敗咗咁多隊強隊嘅話咧，咁啊要話 very simple and sometimes naive 啦咁就。咁點解咧？嗱，首先睇下個戰術啦。佢哋嘅主帥呢一個咧係克魯神啦。克魯神咧就其實咧就喺波杜基林特17年啊，波杜基林特當時仲喺次級聯賽嘅時間已經上任咗噶啦，咁一路帶隊帶到而家，佢可以話係將波杜基林特咧由一支嘅次級聯賽球隊建立成而家一支，即係首先係挪威嘅頂級聯賽嘅其中一支嘅勁旅，再變為而家歐聯黑馬咁，佢係一個重要嘅人物嚟嘅。嗱，佢嘅戰術好簡單，擺到明踢防反噶啦，因為始終啦歐聯嚟到歐洲賽歐聯呢啲咧對住嘅強隊唔係咁容易。雖然平時喺本土賽佢哋慣咗就崇尚進攻、前場壓迫即係又係啲快速進攻咁樣。咁但係嚟到歐洲賽咁樣踢法嘅話，就死多兩前鋒嘅啫，斬俾人4-5-6嘅啫，場波4-5-6。咁所以咧就而家就嚟到歐洲賽場咧，就玩個防反，先做好防守。嗱，佢哋個防守咧就好簡單嘅啫咁最主要就係即係由呢一個咧就係一條嘅防線咧。就去可以話 lead 住咗佢哋啦，令到咧就係呢一個就係好緊密嘅防守咧，就唔會話就係同你係去逐漸係叫做咩俾你太多空位去進攻。波杜基林特好得意㗎，佢嗰種咧就唔係話純粹死守嗰種嘅
球隊，唔係話同你拍大巴901啊嗰啲咁樣，唔係，而係佢哋通常嘅防守咧排個4-4-2咁樣嘅會變成佢通常4-4-2陣式啊，或者4-2-3-1啊咁樣。一防守嘅時候4-4-2，每個球員有佢哋嗰個嘅位置，有佢哋嘅要 man mark 嘅球員咁樣，佢哋唔會同你玩，唔會同你要控球，俾你控咯，俾你出邊猜咯，任你喺嘅三閘線啊、禁區頂甚至禁區頂喺度猜，但就係唔俾你咁易入禁區好多時都係㗎，特別係喺中間咯。兩條邊嘅話都有人，但係唔會話集中喺邊度去防守你，反而禁區入邊啊、禁區頂啊嗰啲咧就開始塞啲人喺度啦。中場開始同你逼唔到翻嚟咁加上咧即係防線咧由中堅嘅根達臣啦就去帶領住啦，跟住門將咧佢哋俄仔門將海堅咧亦都可以話咧長期都 keep 住一個穩定嘅表現嘅近期對於強隊更加上晒身㗎嘛款呢條咁所以咧你係可以有射門㗎，你啲球隊你啲強隊對住佢，但係好多時都係咩對最多禁區外嘅試射，甚至乎變咗浪射，佢絕對唔會咁容易俾你咧就喺禁區入邊揾食嘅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咧佢防守方面咧就好緊密血肉長城咁嘅款啦。好啦，話明防反做好防守，跟住點反擊啦，反擊嗰方面咧正啦。頭先講咗啦，唔要控球嘛，就玩快速防反。而佢哋嘅快速防反好得意喎。通常咧啲防反咧，特別呢啲咁嘅下巴球隊咧，梗係兩邊翼去噶嘛，分邊嘅分翼咁樣噶嘛。佢哋唔係喎，佢哋唔會話集中喺邊路噶喎。就算啲邊嗰啲球員攞到咧，佢都即刻收翻入中間喎。啲翼鋒係收入中間多啲喎。係一攞到波，會利用球場闊度嘅，咁即係大轉邊嗰啲都有。咁但你之後推翻入嚟。佢哋好得意嘅，佢哋咧就係個進攻咧，好多時咧就會收翻入中間，專攻你個 half space 咁而且咧好多時咧就即係正所謂啲咩矮多過嬲死象，成班冚上嚟個 follow up 係好快嘅啲進攻，好多時咧形成咗變成4打3或者3打2嘅人數優勢嘅，而且嗰啲傳波唔迂迴，簡單直接，幾下咁嘅傳送咧已經打到心臟地帶嗰度啦。亦都唔會話你哋又玩遠射啫，佢又唔會夾硬嚟嘅，而係第一時間咁樣傳去咧，揾下禁區入邊有冇啲乜嘢空位、盲眼位嘅位，尾處好，或者係一啲後上有冇球員準備插入嚟咁樣等等呢啲位咧，就係俾佢哋咧就係傳去嗰度，就跟住接應去撞射或者係迎頂咁樣就去攻門，好多時都咁樣揾到食。咁可以見到即係呢一隊波咧，嗰個進攻係幾立體嘅其實。咁好啦，咁進攻核心係靠邊個通常靠呢個咧侯格啦，呢個絕對係重要嘅進攻核心嚟㗎啦。呢個侯格咧就目前都26歲啦，26歲啦。咁已經咧就之前曾經踢過呢一個係AC米蘭啊、法蘭克福仲有就係呢一個係真特等等呢啲球隊啦去過歐洲大陸揾食㗎啦。咁但係近年就翻嚟。冇會波到基林特咁樣就再踢過，咁而家真係可以話佢係絕對係球隊嘅重要嘅核心嚟嘅，好多時靠佢真係推個波、推生個波再去咧就揾隊友咧就係可以自己揾食，亦都跟住去助攻俾隊友咁樣，可以話係波到基林特嘅進攻嘅一個重要一點啦。同埋啦就係呢一個咧，另一個就當然要有射手啦。就係呢個卡斯帕赫治丹麥嘅射手呢個中鋒卡斯帕赫治，亦都係啦，即係好善於就係呢個制空同埋不斷嘅拉扯不斷嘅跑動製造空位走位等等呢啲好多呢啲，咁所以亦都成為咗就係即係波杜基林特而家前面一個殺手嚟嘅。你問下曼城嘅後防你問下國際米蘭後防都俾佢執咗唔少嘢㗎啦，已經就係執咗幾多劑嘅咁所以咧就呢個卡斯帕赫治亦都咩即係叫做亦都好，即係對於佢嘅足球生涯個職業生涯咧好諗得都幾全面幾成熟，因為呢1月嘅時間曾經有傳就話呢一個咧係佢都接近離隊嘅，因為呢個英冠球隊諾域治咧傳出係出價1000萬鎊係想簽佢過去嘅，幫手護級嘅。咁但係卡斯帕赫治諗下考慮過之後，決定都係推咗諾域治繼續留隊，
因為佢覺得我冇理由為咗一支英冠嘅護級球隊放棄踢歐聯嘅機會㗎，冇理由為咗咁樣放棄喺歐聯再進一步機會㗎。結果佢搏啱咗啦，而家卡斯帕治都受到唔少球隊嘅垂青啊，但呢啲唔係次級聯賽球隊啦，已經就甚至乎有英超球隊都對佢有傳，我好似熱刺都對佢有興趣嘅啊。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係可以話就係呢一個係波杜基林特啦，另一係就係呢一個要讚一讚佢嘅教練啊，主帥呢一個克魯臣啦，咁就因為咧好多時一個換人亦都好果斷嘅。嗱，通常咧佢就習慣咗頭60零分鐘，佢都唔會點樣撳制住嘅，反而就係繼續扯即係一路咧就利用不斷嘅跑動扯足你班友先，對手先啦。好啦，到70零分鐘，見到你對手嗰班友開始咧鋸咯喎，一口氣通常換3、4件後備球員入嚟，再跟住就乘機搶呢一陣。哇！咁你跟住係嘛？加上如果喺主場嘅話，我熟悉嗰個嘅氣温温度咁嘅其實咧，咁即係你嘅對手都幾難搞嘅就係咁同埋咧就好多時咧佢亦都咧就正咧就食住就對手咧，尤其是好多時對佢哋唔熟悉又或者係對於佢哋即係始終可能即係覺得甚至乎有啲係可能輕視輕敵嘅時間咧，就即刻就快刀斬亂麻，好多時喺短時間之內咧就連唔止入一球，甚至乎2球咁樣都有添啊！對曼城嗰陣時係啦，首回合對國際米蘭嗰陣時係啦，跟住次回合對國際米蘭下半場亦都係3分鐘內連入2球啦咁所以你見到呢啲波杜基林特好識食住個勢嘅呢支球隊真係唔係話純粹話淨係靠主場揾食嘅普通嘅弱隊嚟嘅。好啦，咁講到咁樣，你就話啦，喂，屌吹到咁樣，唔通贏歐聯冠軍咩？咁唔係嘅。嗱，其實而家嚟到呢個位咧，波杜基林特已經都冇得再話用一支即係叫做咩嗰啲叫做即係已經係開始咩噶啦，唔係 Google 隊咁簡單噶啦。大家即係唔少對手都開始對你作出研究噶啦，已經一定會研究佢啲踢法。你話要再踢呢個防反用呢套防反咧，冇話唔 work 嘅，咁但係個難度咧，贏波難度一定會增加噶啦，即係當其他對手傻咩？喂，當你接連殺敗咗呢個曼城、馬體會、國際米蘭，其他都驚會俾人懟冧噶嘛，係嘛？咁所以咧，波杜基林特嚟緊咧嗰個嘅歐聯之路咧，老實講，可能分鐘16強即係盡噶啦。咁但係又咁講，就算係16強盡，對佢哋嚟講都已經書寫咗一個球會入邊一個好輝煌嘅歷史嚟噶啦，就係你再睇下佢嘅班費，佢嗰個成個鎮嘅人口嗰個規模，哇！入到歐聯16強啊，季前有邊個會相信啊？係咪先？就係咁，所以已經係真係繼續好享受喺歐聯呢個舞台上面個表現咧即係波杜基林特呢支球隊，喂，即係我都希望佢可以繼續製造驚喜唔係講笑真係幾爽朗啲波幾好睇嘅就係咁無論之後睇下咩對手啦，都希望佢哋 good luck 啦就係好啦。今集時間嚟到呢一度，咁中意呢一條片嘅朋友，麻煩擺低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一條 YouTube channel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同 share。咁在住 YouTube 你撳個鐘仔收通知啦。正常嚟講有新節目同埋 live 都會彈出嚟通知大家嘅。咁仲有就 follow 埋 Patrick 來源到 IG 咯，因為逢親有新節目同埋 live 嘅預告，我都會喺 IG 度出 post， 亦都會掟上 IG story 嘅。咁仲有啦，就係片即係呢個 description 下面嗰度咧有條 link 咧都係 TG group 嚟嘅。咁如果有 Telegram 嘅朋友都可以撳入去 join 埋我哋 TG group，咁入嚟吹下水咁樣都得嘅。好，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